啦，都睇唔出佢係20系嚟嘅。商務改款咧，響中山、珠海、深圳好多車房都有做，但係所有嘅環節都係我哋車行獨立嚟做嘅咧，相信都冇幾多間。好似睇下呢個前面呢個3色流水燈咁樣，我哋嘅機電師傅幫佢重新接線，先會有呢種3色流水燈嘅效果。咁再加埋我哋個拐面罩，咁我哋而家幫佢做咗個係蒙羅麗莎 SMK 嘅前後包圍同埋側裙。咁咧肯定係響 fit 位方面需要我哋鈑金師傅做校位同埋做調位同埋切割，所以成個落嚟嘅話咧都嘥唔少師傅嘅工時費㗎。咁 OK 啦，咁我哋鈑金師傅做咗對位之後，佢肯定就要我哋嘅噴漆師傅要上灰同埋做噴漆啦。咁我哋聯信車行都有噴漆車房，成頭落嚟嘅話咧，要通過我哋嘅機電師傅啦、鈑金師傅啦、噴漆師傅啦，到最後再去到我哋美容師傅做個拋光打蠟。咁所有嘅環節咧，響溝通方面係非常之緊密嘅。假如係有外判嘅情況之下咧，可能佢溝通方面同埋細節方面會差少少。